為我哋演出嘅呢，就係中學3年級男子粵語詩詞獨誦屯門元朗嘅梁日峰同學演繹嘅作品係《宿業師山房待丁大不至》以及《南鄉子》。宿業師山房待丁大不至，孟浩然。夕陽到西嶺，群壑宿夷鳴。松月生夜涼，風傳滿清聽。潮人歸欲盡，燕鳥棲初定。稚子期宿來，古琴後蘿徑。南鄉子，晏幾道。新月有餘味，長笛睡覺月下吹。留意暮雲初見雁，南飛。萬道行人晏後歸，意欲夢佳期。夢裏關山路不知，卻待斷書來破恨。應似還是良生欲浸時。我有特別嘅朗誦技巧，例如喺詩開頭嗰陣時，要真係望下啲風景；又喺詩嘅最後一句，古琴後蘿徑。因為首詩係要睇佢點樣等個朋友，所以就要繼續去望落去啦。呢一首詩咧，其實就唔係話好容易去掌握嘅。因為要講一個人喺度等個朋友，但係咧佢又唔會焦急啦，但係又唔去埋怨，反而喺度欣賞到嗰個黃昏嘅景色。咁個題目又好長嘅。咁啊，梁同學咧就將個題目念得嚟咧好有個節奏感，呢個已經係先聲奪人啦。咁中間佢個眼神啊，同埋嗰個即係句讀嘅掌握咧，亦都唔錯。